你有冇出道到而家你都處於尷尬嘅年齡咧？點解啊？你一出道就比較大啲，所以尷尬你年紀。哋好似係嗱，你哋就藝員咁出嚟啊，係10零歲出身，係啊，10幾歲，好簡單嘅啫。係，因為公司需要你啲年紀啊嘛，都後生㗎嘛，社會都需要你啲年紀喺度係。就算你做花瓶啊，企係喺度做打字員、做文員，係你都有得做。係我出身係興童星，我個妹，係我企喺妹隔離，係童星我咪大得滯，係我10零歲、10幾歲啊嘛，係啱啱興童星，朱係天慧啦，我個妹啦，鐘叮當啦，張圓圓啦，佢就擺咗你喺童星嗰堆，係我童星係咪尷尬？係又大咗又大我咗，係童星啊！係到我20幾歲離開我屋企，係自己出嚟做歌星，係又興成熟嗰睇㗎。因為我唱歌嚟成熟係咩咧？靜婷姐啦，係張露姐係姐啦，係，姚莉，你又後生得滯啦，我亂得滯，係啊又後生得啲滯，歌路入去，雖則你好靚，你身材靚，你個樣好靚，係啊你個好靚，歌聲靚，但係尷尬年齡嘅我唔夠成熟，係唱啲歌出嚟個歌個味道唔係夠成熟，係，即係你只不過個好聲嘅人去係唱呢首負心的人啫。你你從來唔知道負心被負心個間住都冇嚇，係係咪？冇嗰樣嘢。嗯咁到我自己走埠嘅時候咧，又唔係興我哋呢啲啦，嗯，興全部跳舞啊，哎呀，係啦。咁我咪焗住企喺度做一個駐場歌星。我就慢慢去浸入我自己唱歌。每晚我嗰個 partner 嗰個姐姐咧，晚晚醉啊，我要睇下啲醉唱，我有晚黑都俾佢灌得我唔知我飲唔飲得酒㗎嚇，係我真係未試過學到佢哋咁醉飄飄嘅，係我又未試過嘔，俾佢灌咗我係飲，我企喺個咪前邊笑下又走咗埋去，開唔到聲唱歌嘅，不過我好開心，成晚喺度笑。嗰個領班話我 crazy Alice，